今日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叫做 Tiny 微影嘅168號啦。咁啊係頭先故障啊，咁所以重新嚟過啦。咁啊先睇一睇嗰個我哋唔好睇呢架車先，我哋睇一睇個車牌啦嘛。車牌 SD877770啊，咁啊係 T1 啦。咁啊係好似咧就係HAS 02965啊，咁啊都係呢架車啦，都係唔使介紹啊。係啦，咁啊都賣得幾唔錯嘅，都有少少鬆鬆地啊，最鬆嘅啦，啲尾巴係最鬆啊。咁所以咧，咁啊都要詳細介紹啦。4分鐘嘅片係啦，咁啊攞翻上一時嘅45號有啲麻麻地行啊，咁我攞翻呢個台灣嘅貨車嚟做對比啦，咁都係台灣還台灣公司還公司㗎嘛，都唔錯啊，都做咗好幾日啊，咁啊先等我一陣啊，咁啊剩翻個尾板我就入得嘅啦 ，OK，咁啊今日都係啦。整完之後就呢份我覺得如果你哋投票，如果邊個靚啲嘅咧，又可以喺下面嚟留言啦。168號係啦，咁啊都係幾唔錯嘅都。佢行咧都係有啲唔順嘅，佢碌有啲麻麻地嘅佢都係最麻麻地嘅真係咧 T1 係咁樣嘅 T1。咁啊，得讀長啲嘅英文句，長啲嘅英文字啊，試下讀嚟睇下先。咁啊咧，你讀長啲啦，咁啊係 HONG 有 KU，唔係 ONG 有跟住 AT。跟住 RQORT，跟住有 S， 跟住有 ERV， 跟住有 TCESLTD， 跟住就 HAS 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如果幾長啊，咁啊唔一定係呢架車啦，係咪？一定唔一定啦，咁啊，因為牽到嘅300號啦，咁啊對於微影車仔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俾條如果呢架車咧超過2K 咧，咁啊就拍多啲微影新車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